好，咁今次係4月14號去到4月18號 Week 37嘅 Trading Review 啦。咁4月15號嘅時候咧就買咗呢個黃金啦。咁嘅交易時間咧就係星期二嘅晏晝8點3左右啦。咁個 Trading Time Frame 咧就5分鐘嚟嘅。咁當其時就見到有個雙底嘅形成啦。然之後配合埋呢一個動能啦，有3支陽燭啦，於是乎就切入咗呢個市場嘅。咁但係回顧翻呢個 trade 咧，第一就嗰個防守位置啦，防守位置應該係放翻喺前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要留意嗰個時間啦。咁8點3咧其實係盤前嚟嘅。咁通常盤前同埋盤後開咗市後啦，就會有好大嗰個波幅震盪喺度。咁呢個就係個風險啦。咁如果唔係一個好強嘅 support 嘅情況下，或者一個趨勢嘅確認咧，就個成功機率就低啲啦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呢個交易上嘅策略咧係買緊呢個雙底啦，亦都有動能嘅配合去買一個升嘅，因為整體個趨勢咧都係向上走啦。咁喺4月16號嘅時候嗰一日都做咗2個歐羅嘅部署啦。咁第一個就係 sell 咗歐羅啦，第二咧就係買咗呢個歐羅啦。咁啊第一注喺呢度嚟嘅，咁啊夜晚10點鐘嘅時候開咗盤啦。咁我見到咧佢成個趨勢咧就係一個前頂嘅位置啦，做咗個三角形嘅震盪啦。然之後個動能咧就開始向下走嘅，咁你見到一支針啦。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大啲嘅動能呢度啦，就揼穿咗個前底啦，咁啊於是乎就切入咗市場啦，因為見到個結構咧就開始行緊一個 lower high lower low 嘅走勢啦，咁啊最終亦都係喺前底呢啲位置就獲利咗嘅。咁而第二注咧就係喺4月16號嘅尾呢個歐盤嘅開盤時間去做部署嘅。咁就見到4月15號個價格落咗嚟呢個位有個支持啦，咁開始就扭翻上嚟啦，然之後就收復失地啦，做咗個平頂啦，跟住個價格上咧就開始做緊一個旗形啦。咁於是乎喺呢個旗形嘅位置咧，就喺配合呢個歐盤嘅開市咧，就切入咗市場啦。咁價格咧亦都係冇打到個止蝕啦，因為攞咗呢個位置嘅ATR 嘅數值啦。咁於是乎就喺個合理波幅上就 absorb 到，就唔會打走啦。咁個價格咧亦都係去到我哋前頂再高少少係 take 個 profit 嘅。咁4月16號啦，呢個英鎊啊做咗個買盤啦。咁當其時亦都係見到成個走勢上係做緊一個上升嘅動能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一路報緊一個回調買升嘅概念嘅。咁好可惜咧，就當其時係冇切入到市場啦，呢個位置。佢係回測咗呢個支持阻力位置，亦都繼續延續向上升嘅。咁走甩咗呢個 trade 啦。咁去到4月16號嘅晏晝5點零鐘啦，個價格走勢依然係向上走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咧就切入咗市場底。依一回想睇翻個 trade 咧，其實唔係好靚仔嘅，因為佢冇揼到一個 lower high 嘅腳仔去買啦。咁亦都比較係模糊嘅位置啦，唔係一個好 key 嘅 level 嘅位置做部署啦。所以呢個係一個交易條件不足嘅一個 trade 嚟嘅。咁4月16號啦，亦都係關注咗呢個比特幣啦，咁做咗個 sell 盤嘅。咁喺8點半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喺依個位置咧，依個走勢上咧，其實係一個前支持咗你位置啦。咁買緊一個大機率向下行嘅一個走勢啦。咁當其時判斷呢一個位置切入去買啲咧，原因係出現咗個錘頭啦，加埋支陰燭大陰燭啦，於是乎就判斷佢係一個洗頂嘅概念去買啲嘅。咁價格咧其實行咗一個1比1嘅。咁亦都係因為冇去做一個1比1 5分鐘嘅推判啦，最後個價格打個反轉就 stop loss 咗。咁其實呢度睇翻咧，其實成個走勢咧
喺大局嚟講都係做緊一個一底、兩底、三底一個橫行底頂嘅概念。其實成個概念上咧應該係買橫行買升嘅。咁啊更加理想咧就喺呢一段啦，呢一段拆解出嚟咧就其實佢走緊一個咁樣嘅波浪啊。咁啊一頂兩頂啦，咁啊一底兩底啦。咁而佢喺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見到佢揼落嚟再踩翻上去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回測嘅樣啦。咁其實係可以喺呢個嘗試做買多嘅，去買一個多頭嘅部署啦。咁呢一個 trade 咧就係嗰個交易嘅趨勢上就未攞得好清楚啦。咁啊，因為上兩個禮拜都做得比較多 trade 啊，所以今個禮拜個trade 嘅數目少咗啦。5注入面有2注係獲利啦，3注係 stop loss 咗啦。咁個 account 就係輸咗2.3%。